由郭偉康體育總會主辦忽必烈文化講座，忽視了的文化必須列出來。今日咧，我哋好榮幸請到我哋嘅客席講師夏德健先生。夏德健師傅咧係由公門嘅掌門，多年嚟咧培育武術同龍獅藝嘅人才，熱心公益事務，曾經擔任多項嘅社會公職，喺社會上貢獻良多。夏德健師傅係夏漢雄體育會嘅監督，港九各區街坊會協進會嘅理事長，通善壇理事長，中西區關愛隊衛城區隊長，香港道教聯合會馮盈通善皇后山幼稚園校董會主席，香港武術聯會副會長，香港佛山市政協委員2010年至2021年，中西區各界協會榮譽會長，中區街坊會理事長，香港龍獅節籌備委員會副召集人，香港佛山工商聯會會董，香港童軍總會童軍龍獅團顧問，中區少年警訊名譽會長會名譽會長，香港中藥業協會創會會長，夏國璋龍獅發展基金監督，中西區各界協會新光夏國璋紀念學校，平台通善夏國璋醫師紀念學校，芳春通善夏國璋夫人小學名譽校長。今次再請到我哋嘅客席講師夏德健先生為我哋講述由公門嘅發展歷史㗎，好多謝我夏德健師傅。你好，咁咧就係我哋經過2集之後咧，我哋咧就係而家講咧就係我哋當年裏邊咧去舞獅嘅彩青啊，或者佢個細節。咁以前咧就係舞獅咧就唔俾人摸獅頭嘅，因為你一摸獅頭咧就係即係好似揾膠打咁樣嘅。尤其是舞龍啊，更加唔俾女士去掂嘅。我記得有次咧就係走去當年咧就係亞麗山郡主嚟香港，咁咧就係舞條龍。咁佢話從未試過啲龍俾女士去點睛嘅。咁我哋都傾咗好耐，然後先至我哋當舞獅係一種道具，然後先至俾佢做呢個點睛。大家可以想像到咧，當年裏邊咧都係男尊就女卑嘅，咁所以你見嗰啲爬龍舟啊，嗰啲為嗰個龍舟開光咧，佢哋咧好多咧都係我哋要請男嘅道士而為嘅嗰個龍嚟開光，唔請嗰啲女道士嘅。咁所以咧就係我哋舞獅嘅時候咧，亦都唔係俾人隨便鬥嘅。咁而家咧就係我哋為咗咧就係要推廣互動嘅舞龍舞獅咧，我哋咧就俾佢哋去掂嘅，就係象徵一種吉利嘅大家好開心嘅，因為你如果冇互動咧，咁你令到咧就係同嗰啲市民格格不入嘅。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哋咧就俾佢摸下獅子，咁亦都咧就俾下佢穿過個龍身祈求咧就係健康長壽咁樣嘅。咁呢個咁嘅風俗咧就係現今咧裏邊咧我哋咧就去推廣。咁亦都講下以前彩青咧就係嗰啲生菜咧，我哋咧通常咧就係傳統嘅舞法咧，就將個生菜拋高咗佢之後咧，個獅口一接翻佢，就表現咗舞獅頭者嘅技術可以接翻。咁有啲咧就係過嚟咧一腳就踢仲係講世界波咁踢散成棵生菜咁。但係咧就係有陣時咧嗰啲腳法咧唔準一踢個生菜嘅時候咧，就省到嗰個主禮嘉賓，省到佢成棵生菜搭咗落去塊面嗰度。咁於是咧諗下，喂唔對路喎，你咁樣令到嗰個主禮嘉賓咧好尷尬。
咁啊，於是咧，我哋咧就諗咗個方法咧，就係掉咗個菜頭之後，將個生菜咧就係將個生菜咧就係嗰啲菜葉拋高咗佢，細細力拋高喎，好啦，唔好掟到人。然後將個菜頭咧就交翻俾個主禮嘉賓，代表咧就係生菜嘅諧音咧就係生財咁樣。咁於是咧就係對嗰個事件咧就好好多啦。咁於是整下咧，大家亦都認同呢個方法比較好啲，就唔會掟親嗰啲嚟睇嘅人市民咁。咁咧就咁舞完獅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有陣時聽見咧就菜園生菜咁恭祝邊間寶號生意興隆。咁有陣時打響晒鑼鼓咧，根本就唔知道你乜就聽唔到呢把聲。咁我哋咧就喺好多嘅商業裏邊咧，我哋咧就係做咗支旗。當年裏邊咧就唔係做旗嘅，就係做乜嘢？做一個好似個對聯咁，就係揾嗰啲紙張嘅，有個卷軸咁，上面一支棍，下邊一支棍，然後咧就揾個書法家咧就寫個生意興隆。咁寫咗上去之後咧，就走去表演嘅時候咧放出嚟，又幾開心喎！啲人睇到隻詩寫住生意興隆喎，咁於是做下咧。就越嚟越咧，就做嗰個對聯越做越大做得大咧，又記得有一次咧，就一放落嚟嘅時候咧，唔知係咪嗰個棍咧就重得滯，咁一跌落嚟嘅時候咧就撕裂咗佢，咁撕裂咗嗰個咧就出嚟個效果咧就整咗張生意興隆側邊咧就裂咗喺度，咁人哋睇落去嘅時候就唔好睇。咁不如用布用布就可以唔會撕裂啦。咁於是咧，我又記得有一次撞板咧，就係幫一間超級市場開幕。咁嗰個師傅話：喂，你今日話俾我聽，聽日就係要用啦。我就係淨係同你剪咗貼落去，就唔得閒同你車上去喎。咁於是咧，我話都頂住檔先啦。咁於是就貼咗落去，好衰唔衰嗰日落大雨，咁捲咗掛喺嗰個凳上高嗰度，咁揼濕晒，揼濕完之後咧就一放旗嘅時候，嗰啲膠水咧一遇到啲雨水咧，甩晒，一放出嚟有呢個生意興隆嗰度咧就唔見咗一忽嘅。嗰個意字就冇嗰個立住又甩埋，咁所以之後咧，我哋咧就話俾嗰啲師傅聽，一定要車翻好嗰支旗先至好放旗，否則嘅話咧，一放咗呢啲旗咧就唔見咗啲字咧就好失禮咁樣。咁於是而家咧就好多時候咧，就係你見所有嘅舞獅咧都會放支banner落嚟寫住生意興隆或者吉利説話，或者咧就寫喺某某大展宏圖咁樣咁咧亦都喺呢個舞獅比賽裏邊咧，當年裏邊96年定94年去夏威夷比賽，玩過醉獅兼玩過高青。玩呢個梅花樁，兩個夾埋個分數總分得冠軍先至得，即係加埋先至得冠軍嘅。個仔咧就帶個情真係浸酒嗰啲情去夏威夷，點知去到夏威夷佢打場做電話翻嚟嗌救命喎！佢話點樣佢話打爛咗個酒情喎，點樣玩醉獅咁我話俾佢聽，咁你咪黐翻埋佢啦。佢話打爛咗30幾塊喎，咁點夠啊？我話你喺夏威夷咁遠，我喺香港都攞唔到俾你嘅。我話你諗辦法啦。佢話咁去到咧，佢結果咧就諗咗個辦法咧，就揾一塊紅布，攞咗人哋個花盆，嗰啲咁個皮蛋缸嗰啲咁嘅花盆，包咗佢之後當酒情照舞。舞完咗翻嚟之後，我就喺度諗，
你點樣可以出國表演玩醉獅而打唔爛嘅花盆呢？咁啊，於是諗下之後，不如做個紙紮嘅啦。於是咧就做咗個紙紮嘅酒埕，裏邊咧就揾幾條嗰啲鐵咧撐住佢。咁啊話俾個師傅聽，我呢個要打極都唔爛嘅，就算打爛咗佢都好，即係或者佢沉掹掹都唔緊要，你拱翻出嚟就似翻個酒埕嘅樣就得啦。咁於是做咗一個咁嘅紙紮嘅酒埕咧，而家全香港嘅師傅咧用親玩酒埕咧，就係用嗰個用紙紮嘅酒埕嚟做一個演出嘅。咁令到咧就大家都表演得咧就係非常之開心嘅。呢個咧又都係我哋嗰個舞獅嘅變化。亦都咧就係以前玩開嗰啲咧，通常係乜嘢咧？七星伴月蟹青蛇青而家咧就用咗一個酒埕玩呢啲咁嘅傳統嘅套路咧，就係會比較開心啲嘅，亦都冇機會佢打爛嘅。尤其是而家咧玩嗰啲擒高擒低咧，為咗咧而家啲青少年咧就係安全起見我哋玩嗰啲梅花樁咧，有啲咧就係1米以下，令到佢哋咧熟練咗，然後先至升高啲台凳梅花樁俾佢哋練習嘅。而加埋咧用嗰啲 LED 啲嘅獅子熒光獅我哋叫嗰啲燈泡獅叫珍珠獅令到咧大家咧就係耳目一新大家都玩得開心。而咧其實而家嘅舞獅裏面咧，或者舞龍裏面咧，就係以嗰個氣氛為主嘅，令到咧就係嗰個表演咧，大家全體嘅觀眾睇得開心主家又開心咁樣嚟做呢個喜慶嘅舞獅，就唔同以前咧，就係以黑色獅即係話我打得而家打得冇用嘅，你出到嚟要有呢個開心嘅效果，咁先至成功嘅。如果出嚟佢冇一場獅，睇完咗之後冇呢一種咁嘅氣氛咧，係出唔到呢個熱鬧嘅效果嘅。亦都唔係一個譬如商場或者一般嘅宴會裏面咧得出嘅效果嘅。所以而家你見到好多咧結婚嘅伴侶咧，就係以舞獅嚟做一個熱鬧嘅推廣咁樣使到咧就係有互動啦，亦都有結婚嘅時候咧就係增添一啲熱鬧仲有佛公佛婆出埋嚟去做嘅。呢啲咧就係現今嘅社會咧就係最中意嘅婚宴舞獅嘅。仲要寫埋百年好合永結同心，使到咧就係人哋睇落去咧就係好熱鬧嘅。咁咧亦都咧就喺我哋咧就係亦都創咗一個咧就係舞獅嘅時候咧就講吉祥句嘅。以前舞獅咧就係淨係點睛啦，就係點額頭點脷咁，就冇講呢吉利説話嘅。咁咧我哋後期咧就係寫咗啲吉利嘅説話咧，就係喺舞獅嘅時候去講嘅。譬如摸下個頭鴻運當頭摸下隻眼，大家都龍精虎猛咁使到咧就係用呢啲句語咧令到咧大家都有一種熱鬧喜慶嘅氣氛。咁呢啲咧都係我哋累積咗多年嘅經驗裏面咧，然後咧就係喺表演嘅時候去做嘅。咁而家咧我哋去舞獅咧，亦都係喺細路仔舞獅嘅時候咧，我哋亦都係推廣咗經過幾十年嘅教學經驗裏面咧，就係教嗰啲幼稚園小學中學我哋咧就係以群獅嚟做一個7級嘅7色階梯。咁咧就係開頭咧第一級咧就係以level 1咧就係以群獅為主，
咁咧就係跟住咧就學習咗個群獅之後咧，我哋咧就 level 2咧就以地青為主，就採啲地青啊蟹青、培青啊，或者跟住再上一級咧就開始用橋凳啊、皮蛋缸啊，咁然後台面啊咁。跟住再上一級咧，我哋用嗰啲矮嘅裝啦，或者咧就係搭高咗嘅台面啊，升高到1尺以上嗰啲咧，咁我哋上到去4級嘅，跟住去到5級咧，我哋已經係玩高裝嘅，一柱擎天彩高青啊咁之後咧，我哋就上梅花樁，去到第7級咧，你已經係世界級嘅，一定咧就係呢個世界級嘅規定套路規定嘅梅花樁咧，你要跳得到啦。咁亦都要喺世界賽裏邊咧，你曾經攞過前3名咧，咁你就要達到嗰個第7級嘅水平啦。咁咧，從而咧我哋將舞獅裏邊咧去定性7級咧，就為呢個青少年點樣去認定你攞呢個級數咧咁我哋咧就係聯同啲教練咧就係去商討咧，就係設計呢個課程出嚟。咁遊宮門裏邊咧，亦都有佢嘅10戒嘅，戒無武德戒驕傲戒意志不堅咁樣。我哋咧喺國內裏邊咧，就係會讓嗰啲我哋嘅有心去向呢個遊宮門嘅傳統武藝咧，就學習嘅時候咧，都會讀一讀呢啲我哋依遊宮門嘅10戒，等佢哋咧就堅定嘅意志去刻苦去將呢啲傳統嘅技術裏邊咧，然後去發揚亦都係令到我哋嘅門人裏邊咧達到咧我哋一個傳承嘅目標去推廣呢個遊宮門嘅武術。咁咧就係我哋之所以做得好咧，好似所有嘅表演咧，好似最近咧習主席嚟香港喺呢個高鐵站咧，都係我哋做嘅迎接佢哋嘅。上日咧就係好似迪士尼開幕舞獅，又係我哋去做咧。楊利偉嗰個太空人嚟香港，我哋咧就係亦都係幫佢哋迎接佢哋一齊嚟喺呢個政府大球場演出嘅。咁我哋咧亦都喺多個喺港英時代咧，有超過5個港督嚟香港履新咧，都係我哋去迎接嘅。咁足以證明咧，就係我哋嗰個獅隊裏邊咧係個非常之有團隊精神，亦都喺社會上咧就係有人即係覺得我哋係做得好好嘅所以你見咧而家香港嗰啲大型嘅銀行開幕呢個匯豐渣打恒生都係指定揾我哋去做，就係因為咧就係嗰個演出裏邊咧，我哋個水平咧係非常之高，咁亦都得到各大嘅團體認同包括呢個政府嘅賽馬會咧，我哋咧綁咗佢咧就係做咗幾十年嘅演出亦都係破咗好多次嘅紀錄試過佢幫佢哋做135隻獅子喺個馬場嗰度嘅演出世界最大嘅獅頭亦都咧就係做一個咧就係將獅子咧第一個咧就係將獅子咧4隻獅子飛咗上天空嘅吊威亞咁樣去做出嚟，使到咧人哋覺得哇點解嗰啲獅子咁新潮咁樣。咁至於水上梅花樁咧，就已經係20多年前咧，就係我記得我第一個去諗咧，就係邊度咧？就係志蓮淨苑。志蓮淨苑當年開幕嘅時候咧，佢話有啲咩新嘢咧咁我啱啱去到參觀佢嗰個前面嗰笪空地，
咁佢有兩個蓮花池，咁我話喺裏邊咧就係、注滿咗水咧，就係喺嗰度咧就係、做一個水上梅花樁。咁當年咧，佢個主持仲問佢話：喂，嗰個梅花樁喺個水嗰度有冇問題㗎？咁我話冇問題㗎，我哋嗰啲學員啲技術好高超嘅。咁啊，然後咧就喺嗰個水上梅花樁咧，就係、第一次係呈現喺全世界嘅面前。咁之後咧就開始咧就係、到呢、個台灣嗰邊咧，就喺金門就整個水上梅花樁，國內亦都有呢個佛山咧，亦都準備嘅，就係、做呢個水上梅花樁。咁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我哋下海龍體育會第一個去推廣嘅水上梅花樁啊。當年裏面咧嗰、個台灣有比賽嘅人咧，就係、問佢話：我哋帶咗6個獅子嚟㗎，咁喎。佢問佢夏敬文，夏敬文就話：我帶咗1隻獅子嚟喎。咁個對方就問佢話：你冇諗過跌咗落水咁咪點啊？咁你仲邊有獅頭啊？咁夏敬文答翻佢：我冇諗過會跌落水喎。咁嗰次咧亦都係好彩攞咗嗰個水上梅花樁嘅冠軍啊！咁所以咧有陣時咧出去比賽或者出去表演咧，除咗技術之外咧，個信心都係好重要嘅。即係你有咁嘅心態裏邊咧，就係、你一定要做到佢一定得嘅咧。咁嗰啲學員咧，你多鼓勵多以欣賞嘅角度去讚揚嗰啲學生咧，佢哋會表現得更加會好嘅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出去表演嘅而且咧你每一次有新嘅動作裏面咧，就係、佢令到嗰啲學員咧就係好雀躍嘅啊！其他好似呢一個其中有個獅子咧。我哋而家叫佢一鉗住腰，將個獅子咁樣，好似個海盜船咁樣轉一個圈。呢、個亦都係當年咧，就係、我哋一個學生出嚟表演嗰陣時，其實佢唔小心應該就鉗腰飲水嘅，結果佢一失手咧，一鉗住個腰嘅時候，轉一個圈，然後擺翻落去。於是咧，佢又發明咗呢一個海盜船式嘅動作裏邊喺梅花樁做。而家咧好多人都跟佢做呢一個指定嘅動作。咁呢一啲咧，我哋亦都係值得鼓勵佢哋多創新，因為咧佢哋多創新咧，然後就會將嗰個先例裏邊咧就玩得佢多姿多彩嘅。咁咧就係、我哋嗰個獅子咧，就係、經過多年嘅發展咧，亦都係多設呢啲平台，就為呢個我哋個舞獅界啊，即係做大個餅。有啲人話：喂，你下季係咪想要攞多啲乜嘢獎啊？其實攞咗咁多個冠軍，乜都夠晒㗎啦。最要咧就係、我哋大家武林團結一心，將個餅做大佢，個個都揾到食，個個都能夠將佢教多啲徒弟出嚟為呢個國粹咧去發揚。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初心，點樣去做好佢唔係一個人要獨大先就得嘅，大家一隻手掌係拍唔響嘅，大家一齊合作咧就可以做得好大。你睇下我哋近年呢個成績裏面，你睇世界龍獅日甚至而家國內裏面咧，好有陣時咧，我哋要做多啲金獎銀獎，使到咧就係、多啲人得到呢啲榮譽裏面咧引導佢哋多啲喜歡我哋嘅獅藝武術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目標嚟嘅。亦都講下咧，就係、我哋遊宮門裏邊咧，就係、嗰個龍咧，就係、1975年之後咧，就係、然後咧就係、由一個之前我哋冇玩龍嘅，之前咧就係、以舞獅為主功夫為主。咁
咁喺1975年裏邊咧，就係、有一個咧就係、環球小姐選舉嗰陣時咧，就喺利舞台。咁我哋咧就即刻咧就摘咗一條金龍出嚟。咁當年咧就係、都係小學生多嘅，咁啊仲擔心啲小學生會唔會條龍摘親佢啊咁樣。咁、個環球小姐咧就喺利舞台裏邊咧喺個波斯富街封咗嘅，咁然後去表演。咁咧就之後咧，我哋開始咧就有呢、個夏國璋嘅金龍隊就喺香港嗰度演出。咁咧就舞龍嘅時候咧，亦都係為呢、個香港咧增添嘅氣氛嘅。咁啊，亦都有咧就係佢嗰個環球小姐啊、世界小姐啊、香港行咧就嚟演出嘅。咁咧就係、舞龍裏邊咧，我哋而家咧就分咗大金龍啊，以前就淨係大金龍多嘅，後期咧我哋認識咗新加坡嘅師傅啊，咁咧然後就將個夜光龍咧就推入嚟香港，咁之後咧就香港之後就有呢、個夜光龍嘅演出，咁啊而家咧就越嚟越多，越嚟越靚，越嚟咧越多呢、個因為有比賽咧，就將嗰個龍嘅技術咧不斷咁提升咧，多元化有啲人體重疊咗嘅疊起嘅舞龍方法啊咁樣，咁呢個咧就係、對於我哋嗰個舞龍咧就係、產生咧唔少嘅變化咧，令到咧就好多人都好中意嘅。咁咧就係、亦都咧，我哋唔單止呢個舞龍舞獅，亦都將獅藝裏邊咧就係、推入去做呢個社會嘅服務。咁我哋咧就有教長者嘅舞龍啊，長者嘅舞獅，咁咧就係、使到咧啲長者啊都中意睇下我哋啲舞獅啊，甚至咧我哋而家喺美國嘅油工們咧，佢哋咧好多時咧都係入去安老院，為嗰啲長者咧表演俾佢哋睇啊。每逢新年咧，就入去嗰啲長者嘅安老院裏邊咧，同佢祝壽啊咁樣嘅。咁咧就使到咧喺老人院裏邊咧就好開心嘅。咁我哋咧家父夏國璋咧，亦都喺香港裏邊咧，亦都係喺中善壇裏邊咧起咗一個安老院。咁咧就係喺西貢白沙灣為呢個老人咧就係服務嘅。咁即係唔係淨係舞龍舞獅，亦都係為社會老中青去服務。咁後期我哋仲將呢個安老院咧送咗俾香港政府，而家咧就係轉為護理安老院，會馬會接收咗咧，就係由馬會去負責俾資金。而我哋咧就係負責咧就係做呢個敬老嘅就係幫佢管理嘅服務。最近亦都係皇后山幼稚園咧，我哋亦都係家父好希望有嘅做呢個學校為社區去服務嘅。咁最近咧就係去咗呢個皇后山政府俾咗7000尺俾我哋，然後起咗7個課室，然後為呢個皇后山嘅市民去服務做呢個幼稚園然後咧就係、未來咧更加咧就係、為呢個好似道教界我哋咧都係連續多年咧為佢哋做呢個推廣嘅服務，做呢、個譬如當年咧10幾年前咧，啲人問佢你信咩教啊？唔知喎，我淨係拜神咯。咁裝香啦，敬父母啦咁其實呢啲咧就係、我哋中國嘅國教道教文化。咁我話根本啲人都唔知道自己係做緊乜喎。咁應該我問個主席，我話俾佢聽，應該要推廣喎。咁嗰個主席就問我，嗰時湯主席就話：
咁你有咩意見啊？我話推廣道教呢，就要出街話俾人聽，你係拜神嘅，唔係啲人就係淨係知道我拜神咯，但係都唔知道我拜咩神喎。咁於是呢，就經過呢10年裏面呢，就係做呢個巡遊，每年嘅3月第一個禮拜日呢，就係道教節，咁呢，就係由呢個深水埗楓樹街球場一路呢，就行到去彌敦道，行到去尖沙咀，連跨4區，就話俾全香港嘅市民聽，我哋道教人我哋身為中國人都唔知道我哋自己個國教係咩教。其實我哋中國人嘅國教就係道教，我哋個道家思想咁樣去，所以你會見到我哋呢，就將呢個道教嘅文化呢，就係話俾全香港嘅市民聽好啦，咁大家有冇一啲疑問呢？咁因為我哋可以睇到呢，夏師傅呢喺今集裏邊呢，亦都講咗喺我哋遊公門嘅傳人裏邊呢，喺香港扎根喺香港嘅時候呢，對於香港做咗啲乜嘢社區嘅福利㗎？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可能籌建醫樓同埋興學辦學咁同埋做咗好多喺道教，即係我哋所謂嘅國教上面呢嘅一啲普及文化咁樣嘅。咁喺呢一方面，大家會唔會有啲咩問題想問夏師傅咧？夏師傅，想問下頭先聽過話有美國遊公門啦，咁遊公門喺呢短短100年裏邊都發展到去世界各地啦。咁呢個推廣到將遊公門嘅功夫或者武藝發展到其他國家係經過一個點樣嘅流程，或者有點樣嘅心願，先將到遊公門嘅武術可以推廣到去國外呢？我哋呢就係夏國璋嘅先師就係教咗好多徒弟出嚟。咁喺70年代裏邊呢，就已經推向世界各地嘅，即係本身自己啲徒弟，而教咗佢之後呢，佢啲即係等於我啲大師兄咁就移民去咗美國。咁有啲去咗美國三藩市，有啲又去咗羅省咁樣。咁呢就係佢哋喺嗰邊呢，就係召集啲華人裏邊咧去推廣。咁於是咧又教三藩市大學西雅圖大學咁教越教咧就係越多華人咁亦都咧我去到美國嗰度咧，當年我爸去美國咧，佢有60圍台嘅徒子徒孫歡迎佢。喺17年裏邊咧，我去到美國咧已經有83圍台嘅人去歡迎我。喺個酒樓裏邊擺晒83圍，咁咧就係教咗好多徒子徒孫，咁佢哋每年咧都會翻嚟香港咧就為我爸咧就係拜見祖師，咁亦都我爸咧就係同佢執手教下佢功夫，咁咧就係喺三藩市裏邊咧，我17年嘅時候咧，我哋同佢開會傾咧，就係將佢咧就係每個星期咧喺唐人街裏邊咧封咗個唐人街出嚟表演。而家咧佢逢禮拜日咧就係封咗個唐人街咧，大家一齊揾埋其他師傅一齊演出，咁亦都咧展現咗咧就係武林一家，大家咧都非常之和諧嘅。咁咧使到咧就係人哋認識原來中國功夫咁團結咁和諧。咁尤其是咧我哋嗰啲舞獅嘅人咧，就係因為佢華人眾多嘅時候，好多咧就有開鋪開張咁都請我哋個獅隊去做。以前咧就係我哋就係牙刷話我哋香港1年冇800場。而家輪到美國牙刷咯喎，美國話翻俾我聽，佢話而家我哋都係1年冇800場喎。咁其實我哋係即係心裏邊係非常之歡喜，即係話俾人聽，我哋啲獅隊咧，我哋啲功夫喺外國原來都咁受歡迎嘅加埋咧我哋而家啲中國嗰啲精英運動員
去發展。我哋咧就唔單止淨係舞獅，各門各派咧，而家咧都係會練到嗰啲徒弟。如果你覺得有成績嘅，你打得嘅，你參加散打比賽；如果你係功夫叻嘅，入港隊去參加，然後咧就係攞前3名咧，咁就政府認可你，甚至政府養你嚇。亦都而家喺精英運動員，你入到隊之後咧，可以直接入大學。如果你舞獅跳到梅花樁，攞到前3名嘅咧，可以推薦入去上去北京體大。咁所以你一定係要，即係我哋都係精英制嘅。我哋希望咧就係我哋嗰啲做主辦嘅機構點樣將佢提升佢個高質量，俾佢哋咧喺個社會上有人認同。因為你能夠喺社會上做到一個人都認同你嘅地位咧，你咧就將呢個去發展咧，話俾人聽。我哋舞龍舞獅，我哋武術係有文化嘅。你見下我哋而家個精英運動員攞咧呢個10大傑青，有攞勳章嘅。我哋嗰啲武術隊啊係博士級嘅，咁亦都係為呢個而家好多媒體都訪問佢哋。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個心，希望讓嗰啲青年裏面咧係能夠發展。盡量去推廣全世界。你今日可能你係我個徒子徒孫，第日你就係教練，再讀一路進修，學多啲裁判班高級裁判班甚至去體院考個3級文憑教練喺武術聯會考個文憑教練咁你就係等於認同你自己，不斷提高你個武術嘅地位，仲係學術都要提高。咁你有學術有武術，提高咗之後咧，你就去傳揚咧，你就係無往而不利教叻你啲徒弟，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心願嚟嘅。好啦，咁我哋非常之多謝我哋嘅客席講師夏德健先生。咁我哋今集到此為止，咁多謝夏德健。今日嘅節目咧就到此為止啦，大家記得 CLS 同埋撳嗰個叮叮鐘啦，下一集再見，拜拜。